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莎。對於減肥嚟講咧，我覺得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就係你要識得自己整小食。因為咧好多時你以前肥咧，就係因為你習慣咗經常都要食嘢。咁喺你減肥嘅初期咧，其實你應該揾啲方法去幫自己，而唔係咧逼自己去戒得太過分咧，就令到你好辛苦，跟住就好快放棄。咁所以喺我減肥嘅初期嘅時候咧，我真係久唔久我都會整啲小食俾自己食。咁今次咧我就教大家整一個焗薯角啦，非常之容易整嘅啫。我諗咧你食完之後你都快過你買外賣啊！咁我需要嘅嘢咧就非常之簡單。我呢度咧就有啲焗薯喺超級市場買嘅啫。你留意到咧佢個皮係深色啲啦，撳落去會有少少彈性嘅。咁如果你打算連皮食嘅話咧，你就一定要省乾淨個皮嘅表面喎。咁而家我哋第一樣嘢咧要預備就係個焗盤啦。咁我呢度有個焗盤啦，鋪咗錫紙之後咧，我就喺上面咧會搽少少油嘅，就防止佢黏啦。然後就放入去個焗爐嗰度，開佢220度。我哋連同埋個焗盤咧一齊去預熱。咁陣間等啲薯仔搞掂之後咧，我哋會攞翻佢出嚟去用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預備個薯仔粒。切薯仔嗰度咧，我哋就要咁樣嘅。通常焗薯咧會有一邊闊啲，一邊窄啲嘅。咁如果係咁窄嘅話咧，通常我就會將佢1開2啦。但係如果有一啲咧，佢係比較肥仔啲嗰啲咧，我就會1開3啦。咁我今日咧兩個都係比較窄身咧，我就將佢1開2切咗先。兩邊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斜刀將佢切3份。第一份咧就咁啦。咁佢就會有一個角咁樣啦。OK， 記得盡可能每一個薯角咧都切到佢差唔多大細。咁你焗嘅時候咧就唔會話有啲熟咗，跟住有啲人未熟，咁你搞到咧就有啲窿，有啲係白色咁樣，咁啊唔靚嘅，同埋唔好食啊！最緊要係，咁我咧就放晒落去嗰個大碗度啦。如果你覺得自己陣間我會熬佢嘅，你覺得自己熬嘅技術唔係咁好咧，就放落去呢啲密實袋嗰度。咁跟住咧就，而家咧我哋就會喺上面咧揼啲麵粉啦。我揼一半先，跟住咧就熬佢。咁見到佢都差唔多俾麵粉包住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個碗底有少少麵粉剩翻喺度咧，我就會將佢倒咗佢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啲淡味嘅橄欖油落去啦，又係熬勻佢啦。OK， 差唔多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就有一啲蒜頭粉啦、煙紅椒粉啦，中間有啲意大利雜香草係乾嘅，另外有啲海鹽啦、黑胡椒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cayenne pepper， 係加人哋辣椒粉啊，好似佢中文係咁叫啦。咁如果你唔食辣咧，你可以唔放嘅。咁我就將佢咧揾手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將佢揼上去啦。又係將佢再熬勻佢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翻個焗盤出嚟，然後排佢上面嘅啫。你應該會聽到有啲即係放個薯仔落去嘅時候咧，有啲吱吱聲，因為個焗盤好熱啊。搞掂嗱，你睇到咧個薯角與薯角之間咧，我留翻好多虛位俾佢㗎，因為你唔想喺焗嘅過程入邊咧，佢好似蒸翻熟其他咁樣咧，咁佢就唔脆㗎啦。我哋就放入去焗爐嗰度，220度火。嗱，我呢度咁大嚿嘅薯角咧，通常我就會俾佢每邊焗20至25分鐘啦。咁但係你就要自己睇啦，有可能你將啲薯角切得細啲嘅話咧，你就唔需要焗咁耐。總之個準則咧，就係個表面係已經啡色，佢係脆嘅咧，同埋嗰支揾支叉或者牙籤篤入去咧，佢唔再硬咧，咁你已經可以攞出嚟㗎啦。如果你切得細嘅咧，可能佢每邊15分鐘咁就已經 OK 嘅。總之你自己要因一因個時間同埋個係咧，因一因個時間啦，冇同埋㗎啦。咁我而家放入去先。個薯角咧，我就每邊俾佢焗咗25分鐘，即係 total 50分鐘之後咧，我就攞咗出嚟啦。咁你可以放喺啲架上面涼一涼佢啦，或者我就中意咧擺喺啲木板嗰度咧咁樣 serve 佢。你可以點茄汁又得啦，或者可以點少少啲沙律醬啦。咁咧攞晒出嚟之後，等我而家試一嚿先，攞嚿大嘅呢嚿，計睇。你見到佢係咧金黃色咧，個面咧脆脆地咁樣。
聽到啲脆嘅聲，非常之中意。你諗下，所以點解我頭先話咧會快過外賣咧？就係咁樣整完之後咧，你已經好快就食得，即係你整嗰個過程。咁有咩講咧？通常咧我就會中意譬如隔離整如果唔係小食啦，當係晚餐啊或者午餐咧招待朋友嘅時候咧，我隔離焗多2個雞腿啦，然後擺個沙律咁樣咧，咁已經係一個好豐富嘅一餐，就好似咧你同你朋友係出咗去嗰啲快餐店咧，但係食嗰啲係健康啲啦。我呢度整成個薯角都只不過係落咗1湯匙油嘅啫，呢度已經夠3個人食啦。咁我希望你會中意啦，我哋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